各位，8號西北烈風或暴風信號生效，天文台評估係咪喺今晚11點至到凌晨3點改發更高信號。華嘉沙集結喺香港東南大約250公里，靠近珠江口至到廣東西部沿岸一帶。中心附近最高持續風速達到每小時195公里，預料天氣會急速轉壞，風力迅速上升。天文台話華嘉沙聽朝最接近本港，天氣持續惡劣，吹烈風至暴風，初時離岸及高地風力達到颶風程度，有頻密狂風大驟雨同雷暴，可有巨浪同湧浪。風暴襲港期間，各個公共交通機構會調整服務，其中港鐵各線喺8號信號生效嘅時候維持有限度服務。荃灣線、觀塘線、港島線同埋南港島線維持10分鐘一班車。若果天文台發出9號或者更高信號，露天段列車同埋輕鐵會即時暫停。至於高鐵香港段，現時至到聽日全日班次都係取消。巴士方面，九巴同埋龍運大部分路線已經暫停服務，個別口岸同機場路線維持有限度服務。當天文台發出更高信號嘅時候，所有路線陸續停駛。城巴方面，大部分路線已經暫停服務，部分口岸同機場路線維持有限度服務。當天文台發出9號或者更高信號嘅時候，城巴所有路線亦都會暫停。觀光路線會喺今日同埋聽日暫停服務。天星小輪、金光飛航同埋噴射飛航暫停服務。澳門下晝5點改掛8號風球，聽日凌晨至到2點改掛9號風球嘅機會高。澳門下晝就開始撤離低窪地區嘅居民。我哋記者梁柏希而家就喺其中一個安置點塔石體育館嘅。梁柏希，而家有幾多人入住呢？係啊，而家塔石體育館呢度咧就有大約20個居民入住嘅，咁主要都係一啲喺低窪地區疏散過嚟嘅一啲嘅居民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咧，安置中心呢一度咧，我隔離呢度有一個嘅物資供應處啦，其實裡面有提供有唔同嘅乾糧嘅，例如有一啲麵包啦、餅乾啦、水都有嘅。咁我哋可以再睇一睇出面咧，可以見到咧有一部分嘅人咧就瞓喺個地下嗰度，有一部分咧就瞓床嘅。咁有呢一個情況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政府咧係為咗照顧一啲年紀比較大或者有殘疾嘅長者咧，就提供一啲硬板床俾呢啲長者，等佢哋可以瞓得舒服啲。咁澳門嘅社工局就話，當局準備開設第2級撤離避險機制，已經準備咗17個避險中心，一共可以容納24,000人。咁亦都可以隨時準備開放，無論居民定係旅客都係會收容嘅。咁我會繼續喺澳門跟進住最新嘅消息，先將時間交翻俾新聞部。好，唔該晒。風暴消息睇到呢度。